日咧就想同大家拍翻一條 sell 鬼口水片啦，因為想盡快 sell 晒佢啦，因為好座位啊，咁所以會平 sell 嘅。咁而家睇翻啲賣家須知先啦。幾多錢啊？OK，就呢度啦。OK。就係不可棄單啦，可免交可郵寄嘅。咁免交咧就只限寶林至九龍灣嘅地鐵站啦。咁咧買滿25蚊咧就有一啲嘅小禮物送俾你啦。咁店主咧就比較中意有禮貌嘅客人嘅。咁你態度等於我態度啦，免交咧就送盒嘅。咁不可議價啦，寄錢就要拍片，貨咧就係hold 5日嘅啫，超過就當棄單。咁 WhatsApp 咧就係660451822，WeChat 咧就係ASD2922089548。咁祝大家購物愉快啦！咁而家咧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 sell 翻啲袋㗎啦，咁大概係咁嘅。因為之前寫咗啲價錢喺度啦，咁因為錯㗎啦，今次我就重新同搣咗佢啦。咁呢個咧就佢係硬身啲嘅啦，其實真咁即佢係鬼口水嚟嘅，咁真係幾靚啦，其實講真。篤得啦，可以拉少少啦，要輕輕咁樣拉啦。OK， 咁都幾好玩嘅，有金色閃粉、透明底色嚟嘅。跟住咧就鬼口水咧，應該都唔止係係仲有一個。跟住就有呢個啦，咁呢個就隻色咧就唔係咁靚啦，不過都 OK 嘅，咁都係較硬身啦，不過咧都幾水嘅，都 OK 水啦，但係都硬硬地啦，比頭先嗰個水啲啦嚇，篤得啦，咁都拉到啲，都拉到幾多個呢個嘅鬼口水啦，咁咧呢兩嚿咧就 sell 翻去，金色嗰個咧就 sell 翻去1蚊啦，咁呢個呢個都係1蚊啦。咁其實金色嗰個1蚊好抵啊，咁呢個 sell 翻5毫子算，因為真係都唔係好好。咁跟住咧就 sell 呢個啦，嗰度跟住我睇下先。咁係唔黏手啊，見到係好篤質啦。超拉得啦！佢係有陣好臭，唔知咩味啦。總之我覺得臭臭地嘅啦。係啊，咁呢個 sell 翻佢2蚊啦。算啦，都係1蚊，因為佢嘅面積都唔係好大嘅啫，咁細啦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就有呢嚿啦。呢嚿咧就係用大袋嚟包嘅啦，咁都有咁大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玩啦。不過咧，問題就得一個，但係拎出嚟嗰時咧，好似有少少出水咁樣啦。即係我玩嗰時好似有少少出水，出水咁樣啦。但係佢都幾好玩嘅，好篤得啦，好拉得啦。佢有紫色閃粉、銀色閃粉同埋紫紫地、粉粉地嘅底色啦。係啊，幾大嚿。咁呢個收翻佢3蚊啦，係3蚊。收落去嗰陣時，因為有啲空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其他呢啲都係一啲嘅大袋啦，大概有啲係盒。咁跟住啊呢個啦，呢個都係硬身啲啦。我拎少部分出嚟玩下。但係佢好篤得咯，都好拉得啦，可以整到天文。咁我就唔係好識整啦，咁總之可以整到啦嚇，拉網嚇，咁都係幾好玩嘅。咁就 sell 翻去，都係3蚊啦，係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有一個點講咧，
個啦，咁佢係純白色㗎。咁頭先咧呢嚿就有少少污糟啦，咁希望大家見到啦，大咗少少啦。咁都係即係話唔會話好水咯，但係都即係話比較有彈性啦。咁篤嗰陣時都要大力啲篤啦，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咁咧就篤得啦，都 OK 拉得啦，即係話唔會好拉啦。咁有陣嗰啲沖涼液味啦，都幾香嘅，我覺得係啦，自認為幾香。咁呢個 set 翻去2蚊，佢面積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咁跟住有呢嚿啦，呢嚿係肉色啦，幾水咧，都好拉得啦，好篤得啦。咁你咁樣練嗰時咧，放開嗰時好似有少少黏手咁樣，係啊。但係唔會話超級自黏嘅，整個網啦。咁呢個都係收翻去3蚊嘅，3蚊啦，唔好意思啊。算啦，呢個2蚊，因為面積都唔係好大。咁咧，跟住有呢個咧就細袋嘅啦，咁就係篤得啦，都 OK 拉得嘅，你輕輕咁拉啦，都 OK 水。OK， 咁咧就收翻去1蚊，係啦，1蚊。咁咧其實咧啲袋用袋裝嗰啲咧就大概都 sell 完啦，咁而家就 sell 下用盒嗰啲啦。咁即係我點講咧？用盒咧就即係用盒咧，即係呢啲大袋咧都唔會用盒裝俾你嘅，就算面膠都係咁啦。但係如果你呢啲係我用盒裝俾你嘅咧，就會咧。如果你用盒裝嘅咧，如果你郵寄咧就會俾翻個袋你啦。但係如果你面膠咧，就會直接送呢個盒俾你嘅。因為頭先大家須知都講過，咁呢個咧都係呢個就係點講咧？就係泰國狗水嚟嘅。咁你見到佢呢度係透明嘅啦，真係好透啊！咁我係有閃粉啊，超靚啊！咁我係有3嚿嘅，不過其中咧有一嚿就唔係咁透啦，因為係落咗多啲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就係呢個款啦，咁就係實色啦，好似但係你咁樣拉咧，佢係透啊。OK， 跟住我呢嚿綠色嘅啦，最大嚿。咁咧呢2嚿收翻去4蚊，呢嚿收翻去6蚊。哦，sorry， 都好透。咁呢個有少少，有可能有少少污糟啦。係。咁就係啦。咁呢個係泰國狗水嚟嘅。咁跟住咧就收翻一啲嘅呢2嚿嘅拉麵膠啦。咁呢個咧就收翻去3蚊。呢個 sorry 啊，呢個咧就收翻去5蚊啦。係啦，5蚊。咁而家即刻介紹下啦。咁首先介紹呢個先。呢啲都唔知，好大陣薄荷味啊！咁都好可以整到網嘅，都好拉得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又中咗個盤，呢就呢嚿啦。我要快啲拍，因為我已經拍咗10分鐘啦，超好拉，整到網啦。都超好篤啦，係啦，咁就最後一嚿啦，就係呢嚿嘅藍色啦。咁我唔即係話我係是但呢啲嘢溝咗落去啦，但係佢都好好玩，同埋有香味。但係我唔知算唔算香啦，係啊。哦，sorry，
咁就係呢個啦，好得得啦，咁都拉到唔落嘅，都好拉得啦。不過又唔會話超級之好拉啊，都 OK 咁樣。係啦，咁就 set 翻去4蚊啦，好抵嘅啦，係啊。咁今日短片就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都會買啦。咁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